今個旅程我撇低 Frankie 自己一個玩北陸加高山名古屋，率先同大家睇2023年北陸新幹線新路段嘅沿路景點。第4次去金澤高山名古屋，除咗經典景點，亦都會發掘疫後人氣嘅市內好去處、新餐廳，仲有冬季限定必試嘅北陸美食，一個耳目一新嘅旅程俾大家。機場啦，終於到機場啦！哇，好多人啊！我真係好耐冇見過機場咁多人，終於又見到呢塊板開始呼翻啦。Hello， 大家好，我係沙朗，今次咧終於到我啦。咁我啱啱咧就攞咗呢個 boarding pass 啦，同埋 check in 咗嘅。啱啱 check in 個過程真係非常之順利啊！可能係關於我係 U First， 所以係真係超快，5分鐘搞掂。今次旅程咧，我 hand carry 一個細行李箱，因為好多偏遠地區嘅大型 locker 好少噶。琴晚係有少少瞓唔着啦，執嘢執到2點幾先瞓啦。咁之後又今朝又好蝦碌咁樣咧，又覺得有啲藥咧可能唔記得帶，咁要 check 多幾次先，所以係遲咗出門口嘅。咁個司機非常之好啦，幫我起勢咁搶件車過車。咁8點半就到咗機場啦。同以前唔同嘅就係依家入閘嘅時候，只係需要出示一次證件進行容貌識別，非常之方便啊！機場入面依家大部分嘅鋪頭都冇開，餐廳就更加少啦，記得食飽飽先出門口啊！今次再去玩，上網做 research 嘅時候都見到好多嘢係唔同咗㗎，又例如香港機場嘅呢一個位置啦。以前要搭接駁巴士去登機，咁11月起就多咗一條天際走廊，佢係連接住1號客運大樓同埋 T1 嘅客運廊嘅，全長200米，咁都要預留少少時間行噶，咁啊大概6至8分鐘左右啦。呢度仲係一個打卡位嚟噶，可以見到好多飛機停晒喺度啦，仲有透明嘅橋底。今次旅程啊，我會由名古屋出發噶，咁會玩北陸啦，加高山名古屋，咁玩足9日嘅。如果淨係想去北陸嘅朋友呢，就唔一定要由名古屋出發嘅，可以睇下我嘅 blog 嘅講解。出發去旅行之前呢，我第一樣嘢要做嘅就係換 passport 啦。咁我舊嗰本已經過咗期啦，咁新嘅呢一本呢係冇晒以前啲回憶噶啦，但係亦都象徵住一個新嘅希望，新嘅開始。另外，我好中意用呢一張叫做 ASIM 嘅上網卡嘅，一張 SIM 卡支援全球123個地區。出發之前用佢個 app 購買就可以噶啦。咁聞說 IC 卡太耐冇用都會用唔到噶，今次呢，我就帶過去試下嘅。3個半鐘機程，哇咁快就到名古屋啦，真係好興奮啊！呢班機時間唔算特別靚啦，靚咗呢就係2點4，時間唔算特別多，不過都夠我哋喺名古屋站附近食下嘢，夜晚再搭翻車去我哋嘅第一站敦賀。終於靚咗啦，成功！咁啊，大概呢有1280幾日冇嚟日本啦，好掛住，好興奮。終於成功 land 咗啦，咁但係咧啱啱入境嘅過程咧係有少少卡卡地嘅，就係原來我準備漏咗一個 QR code 啊。其實大家係要準備3個 QR code， 一個係藍色嘅，一個係黃色，同一個係淺藍色嘅。依家新嘅入境規例大家都知道係要用 Visit Japan Web 呢個系統嘅。我自己就喺出發之前一日半夜3點鐘填好之後啦，6個鐘之後咧已經有晒 QR code 啦。記得 cap 好圖，落機嘅時候開定，因為一落機咧已經即刻進行分流啦，會用到左邊深藍色呢個 QR code， 淺藍色嗰個咧就係平時黃色嗰張紙仔啦。咁但係咧我就完全唔記得咗呢一樣嘢，咁但係好彩你 connect 到機場 WiFi 之後咧，撳翻入去即刻撳翻咧都可以即刻生翻個 QR code 出嚟嘅，好快。我覺得最新鮮就係海關申報呢一 part。因為佢係會有一部機咧，需要你擺個 passport 落去啦，同埋準備呢個 QR code 嘅。大家醒目啦，唔好好似我咁柒啦。成個過程咧比想象中快嘅。
大概半個鐘就完成啦。咁其實如果唔係好似我咁卡喺度嘅話，我諗15分鐘至20分鐘一定搞得掂啦，基本上。我之前講嘅 ASM 咧 land 咗之後，開翻漫遊就已經 OK 啦。仲有必學一招咧，就係喺 Apple Pay 上面加埋 Suica 卡，而且唔需要任何實體卡，直接增值就已經 OK 啦。咁喺中部國際機場翻去出去市區嘅話呢，我哋一般啦都會揀巴士或者明鐵，咁同關東關西嘅交通系統有啲唔同啊。大概30零分鐘就到名古屋站啦。名古屋站係混合咗幾個交通工具嘅一個超級大站嚟嘅。咁如果你同我一樣要去 JR 嘅話呢，就要去到高島屋呢一邊。咁附近嘅金枝石計就係名古屋站嘅標誌。行去 JR 新幹線嘅2條通道嘅靠右嗰邊呢，就會見到有 locker 位嘅。其實成個站都非常之多 locker 位啊，但係下面呢度真係集中地。呢個位都方便我陣間食完嘢拎埋行李就即刻走。Apple Pay 裝咗 Suica 卡之後咧，真係非常之方便啦。locker 又好，買嘢飲又好，佢覆蓋率咧一定係全日本最高噶啦。搭長途車最緊要就上網訂飛。出發之前，我已經喺 JR 西日本嘅網站上面買咗車飛加自由席嘅車飛嘅。逢係見到支援5489嘅機咧，都可以喺度攞到飛嘅。之後就可以憑個 QR code 咧喺呢部機嗰度兌換噶啦。要留意翻啊，喺名古屋嘅咧，淨係可以攞到 JR 東海區間嘅預訂車飛啫。準備我哋訂飛嘅時候咧，收到嘅 QR code。嘟咗 QR code 之後，要輸入一個我哋訂飛時候自己設定嘅認證碼，之後俾埋錢，搞掂啦。沿途呢一條街去到其他新幹線嘅出口呢，亦都非常之多嘢食嘅。咁但係我就揀行到去太合通口嘅 Asuka 入邊嘅餐廳度食啦。Asuka 下面呢都有好多餐廳嘅。大家中意食嘅秘傳鰻魚飯、豐來坊手語鮮、若虎家嘅咖喱烏冬、名古屋餃子雞串燒、鳥開，好多名古屋嘅名物咧都可以喺呢度揾到嘅。不過最想試呢就係呢一間啦，終於揾到啦，係你啦！因為陣間我會搭大概7點幾個班車啦，咁所以都冇時間食晚餐嘅啦。咁依家咧，我哋就先食咗晚餐先，因為4點零。咁呢間咧平時咧係都會需要排隊嘅，但係呢個時間咧就可以啱啱好咧，睇下冇人噶。呢間咧佢係有特大嘅炸蝦嘅，佢係咧隻蝦係真係咁長嘅，好誇張啊！我自己幾中意呢一個嘅。佢咧仲有好多款嘅，咁啊有啲有埋薯餅啊，咁有啲又細個啲啦，細隻啲啦，咁有啲有薯餅有蝦餅咁樣。睇佢嘅價錢又覺得唔係好貴喎。咁佢呢度咧就係用 QR code 啊，就 order 嘢食噶啦。咁另外咧自己都可以睇翻個 menu 啦。如果趕唔切食嘅話，都可以買上車食。終於嚟到名古屋嘅第一餐，好期待，好期待呢間炸蝦咧，因為其實係都幾多年前開嘅，但係好似見到呢幾年都有啲討論度咁樣啦。我覺得佢最特別嘅地方係咧，佢有一個35cm 長嘅天然炸蝦，咁有啲人話食落去個咬口咧係好似龍蝦嘅喎，咁唔知陣間係咩味嘅咧？哇！真係好長啊！咁呢個 set 咧，除咗有炸蝦之外，仲有呢一個醬嘅。咁上面有啲雞蛋片，佢咧係要剪開佢咧，咁再咧點一個醬嚟食嘅。有雞蛋啊，有好似嗰啲千島醬嘅東西，我都唔 sure 係咩味嘅。咁加埋蛋黃應該會更加好食。雖然佢外面炸到好脆，都有啲厚粉啦，但係事實上佢個肉都真係幾多下嘅。咁仲有個麵豉湯啦。咁飯方面咧可以揀唔同嘅份量啦。呢個咧就係細碗小盛咁樣嘅。我真係好想睇下呢隻蝦嘅真身啊，因為佢比一般蝦咧起碼粗3倍。
個醬咧加咗啲蛋黃，好好食喎。呢個就好誇張，好明顯啦。我影俾大家睇先。之後嗰啲蝦咧係極厚肉咯，同埋啲肉係爽嘅喎。個口感真係有啲似龍蝦，唔係講笑，係非常之彈牙啊。咁但係當然佢冇嗰種龍蝦味啊。咁但係好誇張咯，咁厚肉嘅蝦我都第一次食。因為隻蝦咧真係太大隻，應該係唔會食到呢碗飯。呢碗飯係我食極都仲有20 cm， 點食啊？呢個 set 兩個人食嘅真係差唔多。將啲醬放落炸蝦上面再食咧，我覺得咁樣食法咧係會食到多啲嘅蛋黃，好味啲嘅。依家見到出邊咧好多人排隊等緊入呢間餐廳，所以其實咧呢間餐廳咧，如果我唔係4點幾呢啲時間落場時間嚟嘅話，基本上係冇可能食到嘅。今餐食咗3278 yen。咁下一站咧，我就要去中部廣場 Midland Square 啦。因為聖誕就嚟到啊，所以見到好多好靚嘅燈飾。Midland Square 其實好近名鐵百貨店嘅，就喺對面嘅啫。入邊都係比較高檔嘅商場啦。咁佢隔籬咧有個 Office Tower 嘅。呢個商場隱藏住一個空中走廊噶，佢呢度仲有空中餐廳添。好多情侶都中意上嚟散下步拍拖噶。呢度就有架 lift 直接上41、42樓。空中走廊嘅入場費係800 yen。平時呢度冇乜特別嘅，但係嗰日去到呢，佢哋做緊一個 Digital Arts 嘅展覽。空中走廊啊，真係名副其實咧，係一條通道嚟嘅。佢其實係一個半戶外嘅空間嚟嘅。佢架設咗喺呢棟大廈嘅天台。咁佢都會有一個玻璃屏幕嘅，大家沿住走廊散步嘅時候，就可以見到3個方向嘅名古屋夜景啦。不過如果想影夜景嘅朋友要留意啦，因為呢度嘅玻璃呢，同我哋報道都有啲距離啊。影相嘅時候呢，無論如何都會有少少反光喺度，個拍攝環境就唔係太友好啦。我哋依家翻去JR 嗰度，咁啊攞行李準備走啦。今日雖然比較晏先到名古屋，我大概4點幾左右啦，但係都食咗一餐好豐富嘅晚餐啦，同埋睇咗好靚嘅夜景。我哋先去敦賀嘅，就算半日遊嚟講咧，都絕對唔會嘥嘅。點解去敦賀？因為佢係2023年北陸新幹線新路段嘅其中必經之路啊，所以同大家率先玩呢一段路線。呢個好出名嘅打卡位，好搞笑啊！呢個因為呢邊咧係好出名嗰啲恐龍啊，咪有個恐龍嘅博物館，所以只有呢個咁得意嘅嘢喺度咯，好搞笑。呢度感覺上好似翻新過嚟。新淨嗰啲嘢都，呢個站係好細嘅。下集介紹敦賀新酒店，市內一日遊去日本最大級魚市場食矜貴月前蟹，仲有平食系列2000 yen 都可以食飽飽。暢遊市內著名景點，晚上去北陸最大級嘅燈會。中意我嘅片記得訂閱我個 channel，唔好錯過下一集嘅精彩旅程啊！